我哋要留意下簡慕林先生，好大壓力咧！一下兩位揀出，都係要答，第三揀出，我掂喎！好嘛，壓力之下成長呢個人士，果然係。佢今次係度咗幾多次位嘅？請問？度，佢係度咗3次，喺壓力底下一定要夾硬強迫而出行，估唔到有反效果，係會打出。第3下，壓力底下第2下幾多計位咋？第3下一定要出，所以個波仲係喺度嘅，個姿勢完結咗，但個波仲係喺度。留低咗個波。我哋睇第2位騎騎我先。Mr. Q。維持動作，好似個波個窿喺前面，唔夠1米咁樣，咁樣揼波嚟咁打出呢個高球。OK 喎，一平頂咁碌過去有30米啊！